係，大家好，咁就又係我 Marco 同大家講翻今個禮拜嗰啲期貨同期權嘅策略啦。咁今日咧最大嘅消息都係講緊話滬港通下個禮拜一開通啦。咁其實如果有聽過講座嚟講，今日呢一轉懟落嚟嘅一啲都唔難賺啦。咁因為講座其中有講過一樣嘢嘅，就係話攞住每一日期指。投嗰15分鐘嘅高低位，以今日期指投個最高位24199，投15分鐘低位23981，穿呢個位嚟講咧，即日嚟講咧，方向稍微離淡少少。咁基本上喺呢一轉嚟講咧，你嗰陣時開始都預計到，我會攞呢兩個高低位咧，嗰個高低波幅大約218點嚟講咧，去穿咗呢個位嘅話咧，去預計有機會咧，離淡去到23763咁上下嘅位置嘅。咁去到呢啲位，點樣樣去攞呢一轉嚟講呢？你大方向你即日嚟講嗰陣時開始知道比較理淡少少。點樣去攞呢個位嗰陣時呢？我喺講咗嗰陣時就冇好仔細咁講嘅，咁啊考你哋功夫啦。但係如果你話開翻幅恆指圖嘅話呢，睇翻啲啲圖表嘅話呢，你會留意到一樣嘢。如果大家有印象就係嗰陣時2014年10月31號。嗰陣時咧，星期五咧，呢一個高位嗰陣時咧，就講緊係日本量寬放水，跟住個市就夾到上嚟大約24000點嘅位置。咁跟住第二日啦，呢日星期一11月3號嗰陣時咧，就係之前星期五晚嗰陣時咧，美股夾咗上去，禮拜一大市又再高開，去到呢啲咁嘅位置咧，係咁碌落嚟嘅。而嗰陣時個大市嚟講咧，就好多人仲係睇緊，可能係24500點啊，甚至上25000點。所以基本上喺2004046至到24133呢啲紅色框框呢個位置咁上下嚟講咧，基本上你可以預計其實某程度上嚟講蟹貨係比較高嘅，配合埋呢一度呢啲咁嘅密集區嘅區域，要一舉而破咧有啲難度。同埋講緊滬港通今日開通咗有少少利好消息出貨味道，再加埋今日係期指 AO 15分鐘高低留下做沽，唔難做呢注。咁去到而家咁嘅情況，究竟策略要點部署呢？嗱，老實講句，同埋講埋啦，講咗嗰陣時有講嗰啲轉倉區域嗰啲咁嘅嘢啦。轉倉區域嚟講，其實你講緊話今個月嚟講，轉倉區域講緊係大約係去23000至23900呢啲位置。咁高嘅轉倉區域咧，你攞呢一啲攞嚟做一個突破去追揸追沽嘅策略咧，勝算唔高，因為其實呢度已經行咗一定嘅波幅噶嘛。反而你要諗嘅就係嘅情況就係話，會唔會有機會其實大約喺呢日10月27號呢個低位22980嗰陣時，其實嗰啲大户嚟講，其實已經喺呢度部署緊好倉，做上夾過嚟呢度剔咗波幅，完成咗今個月大致上嘅波幅。反而要諗呢樣嘢，所以其實去到呢啲咁嘅位，你問我去做高追嚟講咧係危嘅。再加上你如果睇翻期指圖呢啲咁位，略為今日嚟講穿一穿，有少少殺倉嘅意味。咁碌落嚟，而家去到呢啲咁嘅位置，點做呢？首先啦，如果講好嗰度嚟講啦，始終你有滬港通呢一個消息喺度鎮壓住個市嚟講咧，你問我暫時嚟講，我傾向個市都係用一個反覆呢個字去形容，即係話偏高少少可能就回翻落嚟，落翻低少少又可能會夾翻上去。傾向我自己暫時係咁，直至到幾時我可能會改變對於大市嘅睇法呢？就係話今日呢個高位啦，期指嚟嘅就24199。如果未來短時間裏面陽燭，我自己畫出嚟嗰度收市升穿呢個位嘅話呢，再穿埋嗰日嘅高位嘅話呢，我有可能就會改觀，覺得個市呢就會有機會就會做翻好少少。但係有機會做翻好少少，唔代表即刻追入去，因為去到呢啲位，始終之前講過啦，呢度有密集區又剩咁樣樣。咁我改觀嗰陣時，可能會改觀個市好翻少少嘅話咧，我會睺佢回吐，先至會揾位做好。咁呢種係第一種我嘅策略。第二種嘅話咧，就係話咧，頭先我講啦嘛，個市暫時呢刻嚟計，我傾向比較可能係其實都係行緊反覆市。咁如果行緊反覆市嚟講咧，其實我自己之前其實都有講嘅，呢一日突破呢一個三個人咧，呢一日呢一支陽燭嘅低位咧，大約啦，期指咧就23150點到啦，大約恒生指數嘅就大約23200點到啦。呢、這個低位其實我自己嚟講係比較着重嘅。如果呢個低位都穿嘅話咧，可能又會有一個比較明顯啲深少少嘅調整。咁所以喺呢一個咁低位至到咧，前嗰幾日呢一陣夾上嚟呢一個低位咧，呢一個區域嚟講咧，
期指嚟嘅就大約23146至到23386呢個區域嚟講咧，我覺得係算係屬於一個叫做危中有機嘅位置。跌到落呢啲咁嘅位置，其實可以攞一啲風險有限、回報無限嘅策略去搏，例如做張 long call 去搏咁樣樣咯。我自己會傾向咁。但係嗰陣時你搏得越嚟咧，要小心少少，最好你都係配合埋啲期指。我之前講咗教過嘅策略去入市會好少少，因為既然話得明係危中有機嘅話咧，呢啲位穿咗嘅話咧，我係會提防個市有機會有一個比較明顯少少嘅調整嘅。咁另外第三樣嘢咧，策略三嗰度咧，如果今日因為今日又係講咗提過啦，星期一效應嗰樣嘢，今日呢個低位如果穿咗嚟講咧，短線是會嚟淡少少嘅，不過個問題就是其實之前講完一大輪，而家錯失咗係今日呢個偏高呢啲位置去做一個沽倉嘅動作嚟講咧，你喺跌穿咗今日個低位先至做淡落去嚟講咧，其實失咗先機。你問我做嘅話，即係你話睇法，短線有少少價格傾向會走去呢度呢啲咁嘅位置，但係去入市嘅話嚟講咧，我又覺得唔係太大直播率咯，因為我傾向個市其實暫時呢一刻係上下咁反覆啊嘛。咁你問我，我自己就傾向呢一下，如果真係再篤穿落去咧，我唔會去搏嘅，反而可能留呢啲位危中有機去搏咁樣樣咯嚇。咁就今個禮拜就同大家策略上就講住咁多先。咁另外就今個禮拜五我就放假，就冇機會再同大家講今個禮拜啲策略回顧噶啦。咁啊，大家睇住呢位自己執生啦。下個禮拜一再翻嚟同大家見面，多謝大家。